係好得意喎，個小朋友喺裏邊㗎，哎呦！佢1分鐘準備開門迎客，真係要等到正11點先至入得去嘅喎。佢係要擺個鑊度過佢，咁啊叫做碌啊，喺個白鑊嗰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中山八路。咁今日係星期日嚟嘅，我哋又唔揸車外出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去泮塘村，因為呢度咧據說係會有一個傳統節慶嘅巡遊啊，一個嘉年華咁樣嘅巡遊嘅。我哋今日去睇有冇先，如果冇啊，附近行下食下腸粉咁就翻去㗎啦。其實咧，今日啊係農曆3月初3北帝誕，咁喺2個地方咧，就會有好盛大嘅活動嘅，3個啊。第一個最知名嘅當然就係佛山祖廟啦。第二就係我哋今日去緊呢個仁威廟。第3個喺邊啊？沙灣啊！哦，沙灣古鎮係，老婆講得啱。好似沙灣古鎮仲盛大啲喎，有飄色巡遊啊。咁啊，沙灣古鎮係最熱鬧啊，大家記住啦。咁當然啦，活動只係舉辦1日嘅啫。亦都會有一啲嘉年華啊、美食雜誌啊各種嘅。我哋而家就過去睇下佢咁喎，究竟係咪佢哋都係去參加呢個北帝誕咧？咁我唔知㗎嚇。我哋去到仁威廟再講，我哋已經係差唔多去到仁威廟㗎啦。可以喺度聽見啲舞獅嘅聲㗎咯喎，已經。咁啊，梗係冇啊，佛山啦。係。咁但係喺廣州市中心，你好難係有封路，只係試過1年係封路㗎。好難嘅，在所難免嘅。哇！封路嗰年企到密到咩？係啊，好似封咗2年咯，但後尾都冇再封過啦。今年唔搞啦。冇啦，幾年都冇再封路㗎啦。有啊，早晨啊，咁我哋嚟到呢個廣州荔灣嘅泮塘村啦。而家咧已經係喺度有醒獅㗎啦。咁今日咧我就做大家嘅導遊，帶住大家周圍去睇啦。今日咧農曆3月3北帝誕啊！亦都係泮塘村1年1度墟冚嘅大日子咯。咁係咪好有廣州嘅氣氛咧？啊，喺度醒獅啊！前邊呢度咧就係仁威廟啦，過去睇下佢啦。便係醒獅隊伍。哦，仲有影相㗎，都喺度摸下個獅頭，嗰塊旗啊寫住泮塘4約。哦，摸獅頭啊！啊，姐姐幾開心嚇，有得摸獅頭好嘅。咁至於我哋面前呢度咧，就係仁威廟啦。咁啊，係呢度泮塘村嘅信仰中心嚟啊！超級多人，都逼唔到埋去啦。哦，喺裏邊醒緊獅，上邊有無人機。我唔使去到祖廟都有得摸醒獅咯喎，大家都喺度掂下佢嗰啲福氣啊！我都睇下摸唔摸到先。哦，摸獅尾添。呢啲活動咧1年1度啊，多見嘅，所以大家都好踴躍咯。過去嗰邊睇睇佢。面前呢度咧就係仁威廟啦，個泮塘咧就有句老話叫先有廟就再有村㗎。呢座廟咧建於北宋年間啊，1052年啊，我仲比呢個村落更早落成㗎。因為原來咧泮塘村呢度咧係一個水鄉嚟㗎，都經常水浸。
咁啊要供奉一位水神嘅面前呢度啦嘅北帝咁樣咧嚟保平安㗎。咁今日咧就北帝誕啦，所以大家嚟賀呢一個保佑佢哋嘅神啊，咁啊嚟嘅節日咯。咁啊祈求大家風調雨順，家族平安。咁啊，另外咧喺泮塘呢邊咧，亦都會有習俗㗎。泮塘村男嘅咧就契北帝喎，女嘅咧就契觀音啊。咁啊男仔咧就契北帝做契爺嘅。咁啊今日可能有啲村民係因為契爺生日啦，咁啊梗係高興啲㗎啦。所以要過嚟舞下獅咁啊，有道理㗎。咁啊，其實咧泮塘村平時咧都係可以隨便入得到去㗎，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今日當然係要封住佢。啲士原來都係入得到去㗎，就喺呢度入去嘅，係可以入得到嘅，唔乜料㗎嚇。呢度。泮塘村除咗北帝誕以外咧，其實到端午節啦，一樣都係好熱鬧㗎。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舞獅，不過據我所知咧，去到端午節咧，其實就冇舞獅㗎啦，都係遊龍比較多嘅啫。但係今日咧就未見燒炮仗咯，好鬼熱鬧喎！個個都摸下獅頭先啊！大家見唔見到有幾隻顏色？有黑色嘅，有紅色嘅，大家知唔知有咩區別啦？紅獅呢度，呢個係咪粉紅色咧？個個都想摸下佢。仲有隻神獸喎，呢隻係咩神獸咧？呢一隻粉紅色㗎。都冇咗好耐喎，幾隻獅子仲喺裏邊比拼添啊，爭相向啊北帝賀壽啊！後咧我就考過大家，問大家知唔知北帝係掌管咩㗎啦？北帝咧就叫玄武大帝啊，掌管呢個北方同埋水師嘅水，即係司機嘅司啊嚇。咁咧喺北方咧就屬水喎，咁啊所以咧喺我哋嘅嶺南水鄉嘅守護神嚟㗎。咁啊祈求大家風調雨順、雨水平安咁樣嘅。嚟到呢度咧，咁啊已經同北帝賀完壽啦，咁啊出嚟咧就好高興啊，要企高啲嚟拜北帝啊！哇，擒到咁高喎，應該會有採青儀式嘅，其實大家都係等緊呢個採青儀式嘅啫。哇！嗱，呢個位啊睇得最清楚啦。
到而家咧太公分豬肉啦，有位長者又坐咗喺中間㗎，同埋咧燒豬咧就推咗入去啦，呢個燒豬咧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好雀躍啊！哦。精彩醒獅活動咧已經係告一段落啦嚇。咁啊接落嚟咧，佢哋係會分豬肉嘅，咁但係當然我哋外人係總唔能夠去分人哋嘅豬肉嘅。咁啊，但係亦都可以睇下呢個儀式，亦都係唔錯㗎。啲師傅都辛苦啊，真係犀利啊！後生先得㗎。而家咧醒獅活動已經告一段落啦，咁啊準備下一輪最精彩嘅咧就係跳梅花樁咯。大家見到面前咁多梅花樁擺晒喺度咧，大家知唔知上邊點解要擺一個膠袋笠住嘅？因為驚落雨咧，雨水整濕咗咧，咁就不得了㗎啦嘛。到時跣親咁點辦咧？我哋等下先嚇。呢個活動係從9點開始啊，可能都到12點啊，超級熱啦，曬咗一陣又話頂唔順啦。咁啊，其實都係嘅。因為佢嘅整個活動咧係全天，我哋總唔可能喺度逗留全天，咁都係要去係時候去揾嘢食啦。我哋想係點咧？想去津，睇下今年揾唔揾到位啊！去睇下先啊！廣州市民都好熱情嘅。你話沙灣古鎮去唔去？去。你話佛山祖廟去唔去？去。如果你話要方便就腳嘅，就其實就喺呢度嘅。咁尤其咧呢度咧
你睇完之後咁啊去揾嘢食又方便啲啦。有香群飯店，呢度又有小食荔灣艇仔粥，甚至乎呢度仲有未開檔嘅清平雞，但係未開檔咯。證實咗㗎啦，今年係唔會有封路巡遊㗎，係確實真係幾影響嘅。咁年前呢度仲有啲小朋友喺度扮隻獅子喎 ，BB 獅子啊，好得意喎，係好得意喎。個小朋友喺裏邊㗎，哎呦！件衫仲做到好靚添。有一杯馬蹄爽，清心涼嘅。咧都係半塘村嘅地方咁啊，對面就係佢哋食中午飯嘅地方啦。半塘3月3文化節慶就喺呢度啦，都好多位喎。喺裏邊就煮緊飯咯，每年都係一樣噶啦。半塘3月，下一次咁熱鬧咧，就係食龍船飯嗰陣咯。我哋去到津津第一間，哇已經排晒隊啦嚇。過馬路，過馬路。啊，嗰度起碼有張凳坐。先頭咧，清平飯店啊，門口排隊咧都幾惡搞㗎，即係冇坐得咁舒服咯。我哋去津津都有一段時間未食過津津，食唔到津津咧就可以喺呢個19涌美食都食過㗎，都幾好㗎。咁梗係津津就名氣大啲啦嚇。我已經入座咯喎呢度，睇下呢度仲攞唔攞到位先，應該攞到嘅。11點鐘開飯，而家先係10點半多啲啫嘛。終於我哋攞到個號啦。咁2樓 A100，為咗營造氣氛，所以要大家坐住喺門口等一等先。有水飲啊！佢知要留喺呢度啊！我哋已經係攞到位㗎啦，咁啊坐喺門口等一等咯。已經係原來有咁多人陪住我哋一齊等㗎啦。我等多10分鐘啦，就可以入去㗎啦。好耐未食過津津喎，食碌鵝係嘛？好啊！嗰度咧，即係傳統還傳統，熱鬧還熱鬧，真係好晒嘅。同埋你唔知下一段，因為始終係人哋自己村裏邊嘅一啲習俗活動，咁你唔可以話我外人嘅，快啲啦，冇乜道理嘅。因為食最緊要啊，其始終都係。巡遊咯。巡遊，哦。喺度路自己攞啊咁樣。係喎，巡遊喎都幾多人㗎啦，一樣睇唔到㗎啦。一樣都係睇唔到㗎。呢度就冇獅咯。沙灣嗰啲啊，飄色啊，呢度可能睇啲。已經係差唔多可以入去啦，大家喺門口都等住。咁啊有飛就實有位嘅，冇飛咧就基本上都係冇位㗎啦。好冇常食講啊！之外呢邊咧係會有免費水飲㗎咯，你飲到幾多都得嘅。仲有1分鐘準備開門迎客，真係要等到正11點先至入得去㗎喎。哦，咁誇張喎！呢啲遲嚟嘅咧，可能要等好耐先至有得食㗎啦。我哋等咗20分鐘有多㗎啦。咁同埋已經寫埋台號㗎啦，實有位㗎啦，開始有啲鼓噪啦。咁夠鐘㗎咯喎，要撳埋嗰個電視機先至得㗎。我仲要咁樣叫號㗎。A18即係要叫我哋先入得去咁嘅喎。我哋都係第一次咁樣等法，因為塞住咗條路㗎。哇！說還要擺台，馬上他們進去了我就擺了。湯係好飲嘅，碌鵝係好食嘅。如果唔係，大家都唔使咁鼓噪咧。其實今日話唔食，下次咪又嚟啦。呢個牛雜煲又靚嘅喎，個碌鵝仲吸引。我哋喺呢邊嘅 A100，終於咧，我哋已經揾到座位啦嚇。咁只要嗰張紙上邊有嗰張紙，一定有位嘅。睇下食咩
諗下碌我唔好嘅食豉油雞，豉油雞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如果係一啲菜式咧，風味小食咧，仲有都唔叫小食，風味菜式咧，仲有嗰個豬大腸，亦都係非常之好。好大方嘅，係有水果啊、包啊嗰啲送㗎，咁呢個唔送㗎嚇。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午市12點半前埋單嚟做，咁係會有大包送㗎，佢係打包好晒俾你帶走㗎。仲有飛餅啦，印度飛餅、榴蓮飛餅喺門口做嘅，同埋呢個係新出嘅泰國精品黑虎蝦，又或者牛油香煎，呢個貴啲啊。菜方面仲有呢啲咯。咁其實佢哋呢個蓮藕煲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嚇。另外佢哋好多都係家常小菜，譬如麵前呢啲啦。我哋係有諗過遮通菜嘅，不過咧可能會鹹咗啲嘅，咁就唔好啦。台山菜花都有嘅，38蚊一粒。咁佢呢個遮通菜咧係通菜梗嚟㗎嚇。小菜方面啊，仲有呢啲鯪魚餅，又或者煎鱔啦、蝦餅啦、多春魚啦，都係一啲粵式小菜。呢個香煎水庫魚頭。馬頭魚煎嘅鮮黃花魚，同埋佢哋嘅糯米飯都係唔錯㗎。食豉油雞啦，未食過豉油雞，好似未食過呢樣嘢。啲人成日碌我乳鴿，乳鴿都好食㗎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五杯鵝，佢仲寫住啊古港五杯鵝，古港喺邊度咧？應該就係講緊黃埔古港啦，係啊，應該係啦，係咪？可能好奇怪，古港五杯鵝，古港係咩咧？冇錯，就係黃埔古港。咁啊，通常咧，我哋講五杯又係咩意思咧？咁啊，五杯咧就係我哋廣東名菜嚟嘅。咁通常咧，佢又會話生抽啦、白醋啦、米酒啦、砂糖啦，同埋花生油咁去呢5種配料做成嘅調味嘅鵝咯。咁啊，酸酸甜甜，夏天食咧就最佳嘅。係嘛？咁啊難免都會有啲肥㗎，咁啊其實所以咧五杯嘅做法咧就啱啱好中和得到，既能夠食到鵝香味啦，又肥而不膩喎。咁下邊仲變住啲薯仔嘅，呢啲薯仔嚟。呢個係下裝嚟㗎嚇。有啲肥，有啲唔肥。都係碌㗎啦，碌都係要碌㗎。碌嘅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你煮我嘅時候，一個皮咧，佢係要擺個鑊度過佢，咁啊叫做碌啊，喺個白鑊嗰度嚇。先碌先嘅。試下呢嚿應該幾好啊！真係好味喎！好味啊，係好味。佢會有啲薑味啊，啲薑味。特別啱而家呢個下邊咧，又有啲甜味，有啲酸味，酸酸甜甜，非常好。啲鵝肉咧，佢係會索水汁嘅。好嘢味，酸酸甜甜喎，又有少少薑嗰種辣，佢唔係話外省菜嗰啲辣味嚟嘅。如果喜歡食五杯鵝咧，喺廣州咧，黃埔古港係一個唔錯選擇，不過入去咧就囉嗦啲啦。嚟呢度咧就排隊。咁好食啊！黃埔古港以前
即湯即整啊，幾好食啊！係佢係即湯嘅，唔係啊，但係嘛係以前啊，而家冇啦。即湯鵝雜就攞嚟滾絲瓜湯，哦，跟住嗰隻鵝咧就馬上攞嚟燜，嗯，一樣燜得到喎。即湯即整。嗰隻鵝咧喺個鑊度過一過之後咧，咁佢會冇咁肥嘅，咁啊咁接受不了，咁你咪食少啲咯，食啲冇咁肥嘅又得，因為呢個係下裝嚟嘅。快啲要走埋一齊嘅，係啊，交佢個啊，少少咩？嗯，多少少夾。個薯仔個冇喎，呢排食得雞多唔食雞嘅，呢排冇乜胃口就食鵝，最好就係五杯鵝。咁仲有一種做法叫酸梅鵝，酸梅鵝就酸梅鵝好食。都係好食啊嚇，好正真係，我唔客氣啦，食埋之後再同大家講呢個。接落嚟咧，另外兩味餸都嚟咗啦，羊尖椒同埋煎墨魚餅，我都中意羊尖椒，即係嗰個都好食啊！呢個似啲墨魚餅係嘛？嗰啲就係墨魚餅。應該係啊，睇到墨樣。魚。嗯。至於呢個咧，就係佢哋呢個蓮藕煲，亦都係非常之出名㗎。呢個等一等先。鯪魚餅有落墨魚，但係裏邊有葱嘅喎。有汁嘅呢個。有汁嘅係。嗰個冇汁。裏邊唔係好乾。呢個有汁。嗯。真係少少燶。食落都幾香，係有啲墨魚肉嗰啲一粒粒嘅感覺嘅，因為鯪魚餅會再腥啲嘅，都幾好。邊個邊個呢個？嗱，食到呢度同大家講個題外話，知唔知道點解咧？當地政府咧咁而家尤其疫情之後咁熱衷搞呢啲活動咧，好似今日咁樣樣，平時未必會嚟呢度嘅遊客咧過到嚟食餐飯，好似喺佛山咁亦是如此。嗰啲遊客去到咁，你梗係食埋飯先走噶嘛，咁咪推動到當地消費咯。你知唔知點解？點解？旅遊啊！旅遊啊嘛，係。旅遊先賺到錢。以前邊有呢啲咁嘅活動嘅？係啊，咁啊疫情嗰陣就直頭俾巡遊添，而家就唔好搞巡遊啦。不過辣椒都幾好。啲肉咧唔係太乾嘅，都幾好。豬生蓮藕煲，仲有啲章魚，佢好清嘅啲湯。啲蓮藕係專門喺湖北運過嚟嘅，好鬼靚。同埋啲豬踭咧都食得㗎，因為佢已經煲晒嗰啲肥膏出嚟，咁啊上菜嘅時候畢起身嘅時候咧，就將啲肥膏撇咗去，咁咪唔會太大負擔啦。哇！好熱啊，都仲係食嚿蓮藕嘅，啲蓮藕係好多絲嘅，佢唔同南沙蓮藕，南沙蓮藕會粉啲，唔係會爽啲，呢個會再粉啲。食飽飽，最終埋單173蚊啊！咁啊，今晚會繼續食㗎，我哋係。
落樓下咧仲可以有水果同埋大包贈送嘅嚇，我哋等陣咪去落。真係好生意，呢度都已經坐滿晒，最靚就係嗰個碌鵝啦，欲罷不能啊！正到，好彩我哋有食。跟住門口咧就一樣都係坐到滿喺度排隊啊！我哋仲可以攞個水果，其實理論上你係攞幾都得嘅，不過就冇理由咁過分嘅，是不是很誇張啊？有排等啊！再到出門口啦，門口嘅話咧就仲會免埋茶位嘅咯。我哋嗱落到門口，仲有呢啲贈品啊嚇，呢啲係贈品嚟嘅。你早埋單咁啊送㗎啦。呢個咧就係咪早埋單都有嘅個水果，幾多個人就俾幾多個你。咁仲有花生嘅，我哋冇攞花生啦。然咧佢夠鐘唔俾客人入去，呢個做法不怎麼好啊嚇。但係咧確實佢哋啲味道咧又真係幾好食嘅。喺咁多甚至唔可以用網紅店嚟形容佢啊！之中咧，佢嘅出品咧一路都係維持到喺嗰個水準度，唔會變差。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啦，呢個真係幾好嘅。我哋食過好幾次，好識做啦，好似呢啲咁樣樣。呢度就係排隊啫嚇。佢又冇講人特登啦，一種營銷嘅手法。咁但係你都要啲味道過關得㗎，係咪？俾個意見，即係有啲太老。年紀太大，咪俾佢入去坐咯。俾人哋入去坐下，你可以點餸嘅。好似先頭咁推住架車，坐住架車都係要喺門口過。太熱啦，30幾度喺度等，好老㗎啦有啲。係。好似隔離咁，19涌就唔同啦。係啦，19涌就俾人入去。19涌咧，即係上兩間始終係有競爭關係嘅。不過19涌咧就早啲咁多開門，好好笑啊！好啦。今日嘅節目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嚟。其實最初我哋係諗住去食屎坑粉嘅，就係前邊嗰個屎坑粉咯。食下變咗去津津啫。因為咧，你去到津津好似都差唔多開門咁樣㗎。如果你話專程唔會嘅，係啊，如果我專程去等1個鐘，我唔食嘅。唔會，等咗20零分鐘 OK，我接受到。係啊，等一陣咁仲可以。冇錯。我哋最怕等嘅。千祈唔好話要等好耐，等2個鐘、3個鐘，咩順德漠視嗰啲唔好。去食屎坑粉。係啊。原先咧，我哋就諗住嚟呢度食屎坑粉嘅。哇，咁鬼多人喎！不過我已經食過㗎啦，唔係未食過嘅。下次再嚟食，唔使咁多人嘅時候嚟食。我哋又翻到嚟屋企，咦啱啱上網買咗啲嘢喎，送到嚟啦。冰凍嘅呢個。呢個仲係冰凍嘅。唔係你可以揀嘅，嗱佢啲啤酒啊可以揀凍同唔凍嘅，我揀咗凍冰鎮啤酒。係。呢度11個8。11蚊8咁，同喺超市買差唔多啦。有時超市會平啲。可能會平啲，但係你要自己搬。華豐就平啦。華豐呢度幾錢啊？華豐係6個9。6蚊9啊？係啊。哇！咁啊，湛江見過咯。依個都平過出邊㗎，依個出邊買10蚊嘅。咁超市買就8蚊9毫4。8蚊9毫4。咁撩楞嘅。依個又係，依個9蚊8毫4，因為佢有啲打折。哦。咁啊。哦。仲有依個，咁我梗係買埋個雪糕啦。佢整咗個冰仔。呢個係明治嘅，幾錢啊？呢個？係啊，呢個係19蚊8毫。19蚊8。最平秋刀魚。哇！秋刀魚。9蚊8，9蚊8，咁啊有400克嘅。呢個係9蚊8。係啊，400克。佢自己牌子嚟嘅喎，嗱呢度寫住啊。乜明治就梗係唔係自己牌子啊？呢啲都唔係嘅。我可以買埋豬肉㗎，我冇買啫嘛，有送咋。佢而家先食飯啦，佢就食翻呢啲啦。啱先我哋食剩嗰啲。係啦。即係喺外國都係個幾一支啊。係啊。咁抵買？佢哋話喺美國都個幾一支喎。係美金。我哋又係個幾。即係佢嗰邊係美金。係啦。咁你進口㗎嘛，冇辦法。我冇理由美國會平過喺廣州買㗎。我哋中意買波啤嗱，咁呢個啤酒咧，佢係咪有酒精咧？啲咁多極輕微嘅嚇。唔中意飲菠蘿啤。咁佢呢度配料表係有寫住嘅，咁係一定係要廣式啲款先至好飲，同埋夏天必備嘅啦。夏天必備啊，菠蘿啤。咁同老婆一人一半。係啦。呢啲好快就會消耗晒，呢啲係消耗品嚟嘅。
勁啊！再加條雪條添。最好啊，因為佢我又唔使出去攞啊，佢一叫就嚟啦。所以有時我都懶得去超市買。哪怕佢平過，都係平啲啲咁多嘅啫。而且好多時候仲上網買仲平。係啊，菜咧就平唔過市場，老實啦。咁啊，其他嗰啲同超市差唔多。哦。蓉喎。蓉啊，擺喺冰箱。擺冰箱一陣雪先咧。雪先。通常呢啲都係，呢個有幾多條啊？半個鐘都用。呢個10條。10條，哦咁抵食喎。咁啊，2蚊一條。2蚊一條係啦。用啊。用啊。雪佢先。咁至於我就嘆下杯菠蘿啤先啦。正。正樓。正。